Hello， 大家好，我係 Talk to Me 嘅Elaine。咁相信各位朋友而家手上咧都會有我而家呢一盒嘅材料包喺度啦。咁我哋咧就一齊先點咗呢個材料包入邊係有啲乜嘢嘅。咁然後稍後咧就會用條片咧去教大家點樣去做呢一個作品啦。咁咧，我哋而家就開始嚟點下我哋入邊有嘅嘢啦。咁第一樣咧就會見到有呢張圖啦，就係你完成咗個作品就係咁嘅樣啦。咁然後咧就會有個畫布啦，跟住咧就會有個一次即棄嘅手套啦，仲有呢個調色盤啦，跟住有呢個小工具，呢個咧就係攞嚟刮啲顏料咁樣嘅。然後咧就會有兩支掃啦，咁一個係幼頭嚟嘅，一個咧就係平嘅粗頭啦。咁跟住咧，仲會有一個好靚嘅木嘅少少畫架俾你晾住呢一個。咁我哋做嘅時候就唔使晾住嘅，但係做完之後咧，你晾住佢就可以做一個裝飾品啦。然後咧就有一包石英砂啦，然後就有顏料啦，再嚟咧就有一啲貝殼。咁如果你揀嘅如果有海星嘅話咧，佢個盒仔入邊咧係會仲有海星嘅。咁最後啦，就會有呢一支白膠漿。咁如果呢啲全部嘢都齊全嘅話咧，咁我哋就預備開始噶咯喎。咁預備開始之前咧，大家咧都可以喺台面嗰度鋪一個膠台布先，咁就會乾淨啲啦。咁如果你問我需唔需要一定要用到膠手套咧？咁其實如果你嘅手好容易敏感嘅話咧，咁我就會建議大家用翻膠手套一路戴住嚟做嘅。咁如果都冇特別敏感，我都覺得可以唔需要用膠手套都得。咁咧一切都已經準備好啦，咁我哋就要開始咯喎。咁咧首先我哋攞咗呢個顏色嘅色料出嚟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佢有分一個淺藍色啲啦，同埋一個深藍色啲嘅。咁我哋首先咧就會攞呢個深藍色嚟做啦。咁啊打開佢啦，打開嘅時候要少少力下搣開佢。咁樣你就會見到個色膏就係咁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咧預備定呢個石英砂啦。咁佢有入咗喺個袋入邊嘅再，咁啊拎定出嚟咁樣我哋轉頭就要用啦。咁跟住我哋呢一個藍色嘅色膏咧，我哋用呢個深藍色嘅色膏啦。我哋筆大概一個手指甲咁樣嘅份量啦，多咗都唔緊要嘅。少咗亦都唔緊要嘅，因為我哋好隨心嘅做呢樣嘢。咁跟住我哋就將呢個顏料咧，就放喺我哋呢個色盤嘅一格嗰度啦。咁你就可以咁樣刮佢落去，咁樣刮佢落去啦。咁你刮咗之後咧，佢就會有一個範圍就有呢個藍色喺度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攞呢個石英砂啦。咁其實咧，如果你哋屋企有啲用過已經唔用嗰啲咧攪咖啡啊嗰啲羹仔咧，就可以留低佢，跟住我哋就攞嚟筆呢個石英砂啦。咁就有環保。咁我而家咧就有個都係啲之前用落嘅一啲即棄嘅匙羹啦。咁就筆少少，好少少啦，大概。呢頭先你個顏料嘅1倍嘅份量啦，咁樣啦，1倍嘅份量，跟住咧你可以先試咗倒一半落去先，咁而家仲剩翻一半喺度嘅，因為其實唔需要太多噶，因為如果我叫你攞好少少咧，我又驚你攞得太少，咁所以你可以一次過筆佢嘅1倍出嚟，但係就倒落去嘅時候咧就倒一半咯。好啦，咁而家咧倒咗啲石英砂落去個顏料度噶咯喎，咁我哋就可以撩勻佢啦，連埋個顏料同個石英砂咁樣撩勻佢啦，咁樣。咁你會見到咧顏料咧就會好似撈埋咗，佢啲石英砂咧係有啲似砂糖咁樣噶，咁你就見佢係撈埋咗嘅，咁咪刮下佢啦。即係將佢盡量所有石英砂都要有顏料。咁你話唔係喎，我見執跟左右嗰啲都好似唔夠喎。咁你又可以再加顏料又得，再加石英砂又得。就千祈唔好一次過加太多嘅石英砂。如果唔係咧，你就好難控制。好似我而家咁，我覺得顏料唔夠啦，咁我就可以筆多少少顏料出嚟啦。
又係刮翻落去頭先嘅嗰一格嗰度啦，跟住撩，咁啊大概差唔多顏料都已經80%都有石英砂喺上面咧，一路咁樣撈勻佢，一路都有即係撩勻晒嗰啲石英砂，撈埋落啲顏料度，大概有80%都有嘅時候咧，就已經可以我哋進入下一個步驟啦。咁唔使擔心嘅，就算中途我哋唔夠咧，就再做一個顏色出嚟都 OK 嘅。好，首先咧，我哋就先攞呢一個幼嘅筆出嚟先，即係幼嗰個數喎。咁我哋咧，你見到嗰個製成品咧，咁佢會係有呢一個嘅海浪啦。咁其實我哋而家嘅呢一個藍色咧，就係要做嘅呢一個海浪。咁但係因為海浪咧，你見到有深色同埋有淺色啦，咁所以我哋而家係做深色嘅嗰一 part。咁我哋就先幫佢咁樣畫咗一個大概佢條線先咁樣啦。咁所以就用呢一個嚟畫。咁我哋就點少少呢一個嘅顏料啦。咁咧，我哋係喺個角度噶嘛，喺個角呢度開始畫落去嘅，喺個角呢度開始畫落去，呢個位開始畫落去，即係喺呢一度開始畫落去啦。咁我哋咧就會見到咧，我都要對一對下，咁就係離開少少嘅呢一個位啦。Sorry， 要高少少啊，離開少少呢個位，然後咧唔夠色嘅，我哋再點。輕輕畫條線就得㗎啦。如果你話哎呀，Elaine我畫歪咗少少或者畫得唔夠靚得唔得咧？冇所謂㗎，因為我哋轉頭都會再補海浪啊，再補啲淺色啊咁樣咯。咁所以就大概有個位置就得㗎啦。同埋好隨意嘅，我哋做呢個海浪畫咧都係好隨意。嗱咁咧，我哋就已經畫好咗個海洋嘅佢嘅嗰個線出嚟啦。咁就畫咗條線，大概我哋陣間就會係填呢一格嘅藍色先嘅，即係會填咗一個深藍色先嘅。咁啊唔使擔心話啊，我畫得唔靚喎，個弧線冇所謂嘅，因為我哋陣間都最後係會做呢啲海浪出嚟㗎嘛。咁啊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其實呢個藍色咧，我哋會代表啲咩咧？我哋會係代表一個好自信啦，因為佢係一個海洋嘅藍色，咁啊會自信啦、知性啦，都會有呢一個嘅顏色出現嘅喎。咁所以咧如果有陣時你嗰日好想自己有啲自信心強啲咧，其實可以試下揀呢一個顏色，會唔會幫到你啦？好，咁我哋繼續咯喎。咁我哋就用呢一個大啲嘅數啦、平數啦，咁就係去油咗呢一個藍色出嚟先，即係喺嗰個盤嗰度咧，喺嗰個色盤嗰度咧就攞少少藍色出嚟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咧由個角開始油，因為咧越深色嘅地方開始油，因為你拖落去嘅時候咧，佢就會變成淺色啊嘛。咁我哋咧就會係向外油嘅，咁樣向外油，你就會見到好得意嘅，佢個呢一粒粒啊，咁係啱嘅，正常嘅。咁我哋一路咁樣打橫油過去就係啦。所以我就話啊，如果墊咗台面有墊咧，你哋陣間就方便啲、乾淨啲啦。咁一樣啦，如果你再攞一轉多啲嘅時候咧，我哋都係由呢度開始，即係由一開始嘅呢一個邊邊開始。如果唔係咧，你呢度嘅話，佢就會變咗嗰度就好深色啦。都係一路拖過去啦，一路拖過去。大家由呢個畫嘅時候咧，其實都可以諗下啊，有冇去過邊一個海洋，見過一個海係令你最有印象，或者你覺得係最靚，或者你好想去嘅一個海洋呢？咁樣，咁我哋咧就可以諗翻啊，當日我哋有去過嘅話，當日咧同邊一個人去啦，去到嗰度我哋遇到啲乜嘢啦，同埋有啲乜嘢感受係最深嘅咧，咁樣啦。咁或者如果呢一幅畫我哋係同我哋一個好重要嘅人一齊做咧，我哋都可以互相溝通下，傾下啊！我哋之前話去嗰個海灘嘅時候，見到個海係點啊？或者甚至乎我哋計劃下一次我哋去邊個海度睇下望下會做啲咩啊？可以大家傾下啦。咁 Elaine 咧就最中意去沖繩嘅海啦，因為咧沖繩嘅海咧就係我哋見到嘅而家咁樣嘅顏色，真係十分之靚嘅。咁我哋可以咧再呢度再補多少少深色過去呢一邊。
咁其實Elaine 而家呢個畫嘅份量咧，就已經係叫做差不多啦，補多少少下邊就 OK 啦。記住咧，唔好去到太邊喎，因為太邊呢度咧，我哋係要做淺色嘅，即係太邊位呢啲係要做淺藍色。咁所以我哋深藍色就唔去到咁邊啦，一路咁樣游過去。咁海洋咧，其實都會代表好多啦，平靜啊、神秘啊呢啲嘅感覺嘅。一幅一齊創作或者係自己創作嘅作品咧，就係世界上獨一無二嘅。嗱，而家咧Elaine游嘅呢一個深藍色咧就啱啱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要做下一個顏色咯喎，就係淺藍色啦。咁呢個筆咧，我哋就可以揾啲嘢墊住佢先啦。咁我哋就要做一個淺藍色，咁可以將個深藍色咧冚咗佢。如果唔係咧，就驚整到周圍都係啦。咁可以用個紙巾咧輕輕抹一抹頭先我哋嗰個小刮刀啦，抹一抹下去就得㗎啦。你話哎呀抹得唔夠乾淨，冇所謂嘅。藍色呢個咧，我哋又係打開佢啦。佢唔係硬嗰種難打開，係有少少煙韌嗰種感覺。咁咧，呢一個藍色咧，同頭先嗰個藍色咧就有好大嘅分別啦，因為佢係淺色好多啦，佢就淺色好多。咁佢呢個咧就係攞嚟做近翻個海岸邊線嗰啲位啦，因為嗰度咧就會係比較淺色啲嘅。咁我哋咧就可以筆頭先好似差唔多咁嘅份量啦。又係一個指甲咁樣嘅份量啦，咁就刮落去另一格嗰度啦。咁盡量咧可以，因為其實係好夠用嘅啲格數，咁我哋就唔使去隔離做嘅，隔一格啦，起碼都。咁我就再隔，即係隔咗一格喺呢個位度做，揩落去。咁而家呢度咧就有啲藍色喺度啦，見唔見到？有啲淺藍色喺度啦。然後咧而家一樣好似頭先咁嘅步驟咯，我哋就要加啲石英砂落去啦。咁就少少咯。根據頭先嘅經驗係咪？咁我哋就知道大概少嘅份量係幾多啦。嗱，咁就係唔小心，我倒瀉咗少少。咁啊唔緊要嘅，如果你哋有屋企咧有貓狗咧，就真係要小心啲，因為驚佢細粒咧好容易會俾佢哋舐咗啊。咁啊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倒咗啲石英砂落去嗰個色盤度，同埋連住啲淺藍色嘅色膏啦。跟住我哋就都係用翻呢個小刮刀，將佢撩勻佢啦。有陣時咧，嗰啲石英砂你燉到佢咧，即係咁樣燉下去，燉佢落去嗰個顏色嗰度，又係撩到佢啲色膏入邊已經包含咗約莫80%左右嘅石英砂咧，就已經可以啦。咁好似我而家呢個狀態咁就 OK 啦。好，跟住咧，我哋就要用我哋頭先嘅呢一個大嘅掃啦，即係平嘅掃啦。我哋一樣可以用紙巾咧，輕輕咁樣幫佢抹一抹嘅。因為仲有啲唔係黑色 ，sorry， 仲有啲藍色喺度，咁會唔會影響到？唔會嘅，因為我哋都要做一個漸變嘅效果嘛。我哋揩咗少少嘅色膏之後咧，我哋就喺佢深藍色末端嘅位置開始掃出去啦。咁你可以疊到佢少少嘅深藍色嘅，因為你要疊到佢少少嘅深藍色咧，咁先可以做到一個漸變嘅效果。咁我哋係要疊到佢少少嘅深藍色嘅。好啦，我哋一路睇住咯喎。咁啊，可以推到出去我哋頭先畫嘅嗰一條海岸線嗰度都冇所謂嘅。咁你有少少搭咗上去啲深藍色度咧，都係可以嘅，因為海洋就係咁隨意噶啦嘛。咁就一路掃落去啦。
一路掃。回想下我哋最上一次去嘅海灘係邊度？見嘅海係幾時？會唔會好鍾意望海呢？身邊有邊一個朋友係鍾意去海度游水啊，或者係鍾意一啲海上面嘅活動？呢個朋友有幾耐冇見啊？或者呢一個屋企人，我哋有幾耐冇聚會啊？嗱，個海洋就出咗嚟啦。咁然後咧，我哋就要開始去下一個步驟。好啦，海洋我哋就基本上差唔多完成啦，爭白色嗰邊係咪？咁但係白色嗰個咧，我哋最後先做嘅。而家咧，我哋就會做黃色嘅部分啦，就係沙灘嘅部分啦。咁我哋咧，沙灘嘅部分咧都可以咧，就係用黃色嘅呢個顏料。咁啊，先打開黃色嘅呢個顏料啦。咁今次咧，我哋就可以刮多少少落去嗰個色盤度嘅，一樣啦，輕輕抹一抹佢先，抹咗個刮鏟啦，同埋呢一個嘅顏料掃，輕輕抹下都得。如果你有啲消毒紙巾都可以用佢嚟抹嘅，咁但係我又未必有咁嘅必要嘅，即係冇都冇所謂，有又可以，冇又都得。咁我哋而家咧就盡量咧就將呢個黃色咧就刮多少少落去個色盤度啦。因為咧，如果咧你個刮鏟咧今次抹唔乾淨嘅話咧，就會驚佢黃加藍變綠。但係因為好彩咧，我哋係會加呢個石英砂啦，咁一陣間再用顏料掃嘅時候，其實佢就唔會太大變化嘅顏色。咁但係如果盡量做到可以抹得乾淨啲，就抹乾淨啲咯。好啦，而家咧我就將呢一個嘅黃色咧就已經係刮咗落去呢一個嘅色盤度啦。咁等我抹多一次先。咁盡量將佢啲顏料都可以甩到出嚟就甩出嚟啦。咁輕輕你再掃嘅時候都發覺已經冇乜藍色啦，咁就可以啦。跟住咧就要倒石英砂啦，又係少少啦。咗石英砂就係咁啦。一樣咧攪勻佢，將啲石英砂撈埋佢。咁我今次咧就可能唔夠石英砂，我哋又再加。咁我哋咧唔夠石英砂咧，就再加啲石英砂落去啦。記住每一次要加嘅時候都唔好一次過加太多，如果唔係咧好難翻轉頭。好，大概咧就係咁多，加咗石英砂啦。咁我哋而家咧開始就可以游我哋嘅呢一個沙灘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由呢度上面開始咁樣掃，一樣係打橫咁樣掃落去，掃到尾啦。咁我哋而家用緊嘅呢一個顏色咧，黃色咧，其實代表咩咧？輕快啦，希望啦，同埋係一個嘅愉快嘅。咁我哋一路咁樣打橫掃落去啦。咁我哋喺游呢個嘅沙灘嘅時候咧，又可以諗下啦。我哋上一次去沙灘又係幾時咧？我哋當摸到沙嘅時候又有啲咩感覺咧？一樣啦，你嗰啲黃色揩咗入去，過咗條邊咧，都係冇所謂嘅。一樣啦，咁樣打橫一路掃過去啦。
有冇記得之前喺沙灘上面玩嘅時候係點啊？或者有冇帶你嘅小朋友，或者有冇同啲小朋友一齊去沙灘玩呢？其實好多小朋友咧都好中意去玩沙，因為咧原來我哋手咧摸落去沙度嘅時候嘅感覺咧係一種療愈嘅感覺嚟嘅，係好舒服嘅喎。因為人咧去到大自然嘅時候咧，就係會有一種療愈嘅感覺，我哋好似回歸咗大自然咁樣嘛。咁你話哎呀，我見到有少少變咗綠色，咁你就再冚個黃色上去就得㗎啦。只要你個黃色多過去咧，就會冇問題㗎啦。一路咁樣游過去。沙灘咧，我就如果喺香港咧，我會比較自己中意係嗰邊叫做叫做咩哎呀死啦！一下子噏唔出添，嗰個係喺大嶼山嘅嗰個叫咩啊？噏唔到啊！喺大澳嗰邊㗎，叫咩咧？塘福嗰邊嗰啲沙灘咧，就係比較幼細嗰啲沙，咁我有啲朋友咧係中意啲粗沙嘅，我有聽過。咁我覺得最即係如果以我自己覺得最特別嘅沙灘咧，就會係沖繩啲沙灘啦，都係，因為佢哋有啲沙灘係星星嚟，嗰啲沙係一粒粒星星。好啦，我而家咧呢度咧就遊完個沙灘啦，咁我哋就準備海浪咯喎。好啦，我哋而家要準備做海浪啦。咁海浪咧都算係我覺得整幅畫嚟講係難度最高嘅一個部分嚟嘅。咁所以我哋咧就要一齊跟住做啦。咁我哋先打開咗個白色啦，然後咧都係抹乾淨我哋嘅刮鏟先啦。咁我哋咧就將呢個嘅白色咧就筆晒落去個色盤度啦，盡量筆晒落去。白色咧你撩出嚟咧，可能會感覺佢比較稀啲嘅，係正常。咁今次咧，我哋一陣間落石英砂嘅時候咧，係會落多少少嘅，但係每一次落嘅嗰下都係少啲，即係我哋落多幾次，但係每一次落少少。因為我哋今次咧要做到佢好結啊，即係呢一個嘅海浪要結身啲嘅呢個白色。好啦，因為我已經差唔多筆到底啦，咁我哋就可以落啲石英砂落去啦。一樣下少少落少少，但係可以落好多次嘅。我呢個羹咧都頗為較大得滯，所以如果你哋有啲真係飲咖啡嘅時候嗰啲羹咧，唔好抌，咁就留嚟整呢一個作品。咁啊落咗一次就攪一次咯，跟住就再繼續落，咁你就會容易啲控制。千祈唔好貪心或者貪快，一次過就落晒佢。一路加少少啦，哎呀，咁咧Elaine 咧嘅工作室啦，就喺上環嘅。咁如果咧大家咧對我嘅作品或者都對今日做嘅呢一個藝術品咧做完之後我都覺得真係幾好玩喎，同埋咧都唔係想像中咁難啦，同埋做起上嚟嘅時候，我哋一齊做都好開心喎。想做多啲更靚嘅作品咧，就可以去我嘅 IG，咁應該咧喺個盒同埋我哋應該有啲資料派咗俾你咧，你就會見到Elaine嘅 IG，咁你就可以 follow 翻我哋，咁你就會睇到我啲作品啦，同埋睇到我哋會有啲乜嘢可以學嘅。咁我哋會有一啲嘅小組班或者係有啲私人嘅班啦，咁同埋有啲公司企業培訓嘅班，同埋係有啲學校入學校啊或者親子嘅班都有嘅。
咁你話或者啊，我覺得咧，我睇完你哋啲作品咧，覺得好靚啊，但係我又冇時間做，我想買嚟送俾朋友或者買嚟送俾人開張，咁都係可以嘅，係歡迎嘅。好啦，咁而家咧，我一路都再一路傾偈嘅時候，我哋就一路搞嗰個石英砂啦。其實咧，我見到而家搞到呢個狀態咧，其實都唔夠，係要好結劈劈，所以咧，我諗住咧係要去到好結劈劈時候先再俾大家睇啦。咁Elaine 有啲咩作品係比較獨特啲嘅咧？就會係一啲嘅水晶掛畫啦，同埋係一啲嘅水晶嘅做呢個嘅水晶嘅記事簿嘅封面啦。咁其實呢啲都係好容易做，同埋好開心㗎。其實我哋藝術咧，我哋做藝術療癒空間咧，其實就會係俾大家嚟到我哋呢一個嚟到我哋嘅地方啦，然後放鬆你嘅心情，擺低我哋嘅左腦，唔好用邏輯去思考，不規則咁樣一齊做一啲作品，令到大家咧係會有一個療癒嘅時間嘅。咁你可以同你嘅朋友一齊嚟做啦，或者係同你嘅屋企人一齊嚟做嘅。做完嘅作品咧，亦都係非常非常之靚嘅。嗱，我開始咧漸入佳境啦，呢個海浪。好啦，咁咧就會要咁咧就結到咧係要咁嘅狀態啦，好結劈劈，你會覺得同頭先係好唔一樣嘅，好結劈劈咁就可以啦。好啦，我哋難度高嘅地方就要準備開始咯喎。咁我哋咧就將呢一個嘅個刮鏟咧，你要見到咧係有一個係面啦，呢個係面啦，呢個係底嘛。咁我哋就用個底筆起一個好似指甲咁嘅份量嘅石英砂嘅撈咗石英砂嘅呢個石膏，咁跟住咧，我哋就將個海灘喺個海灘嗰度，你按落個海灘嗰度，嗱你可以喺大範圍呢個邊做先嘅，按落個海灘嗰度，然後就拖向個海洋，拖向個海洋。你見到我拖咗2下係咪啊？好，我去到中間嗰度做一個俾你哋睇得清楚啲先。嗱，筆咗就嚟滴呢個係啦，筆咗一個嘅呢啲石英砂嘅石膏啦，跟住咧我整好啲先，然後咧你就喺個海灘嗰度撳落去，拖去個海洋度，拖落去個海洋度，咁你就會見到係好似一個海浪咁，然後就重複咁樣做晒佢啦。我會嚟多一次俾大家睇㗎吓。咁咧擺落個海洋，唔係 sorry， 擺落個沙灘嗰度，然後就拖落個海洋度。咁你會覺得啊，好似冇個形咁靚，你可以自己再修飾下嘅。咁跟住我哋就可以一路咁樣拖晒落去啦。咁你就唔使擔心話啊，佢會唔會乾咗之後會塌啲咧？其實就唔會㗎啦，佢乾咗之後都係呢個高度嘅。咁就一路將個海浪拖落去。咁你咧可以咧再將嗰啲海浪嘅碎咧，可以咁樣揩啲落去中間啲位置嗰度添，因為你海浪係唔係淨係喺個邊噶嘛，正常係咪？可以咁樣做嘅。咁但係當然你揩咗啲藍色出嚟，你可以抹一抹佢嘅。繼續啦，壓落去，跟住拖落去個海洋度，壓落去，拖落個海洋度。咁有陣時咧，你要刮翻嗰啲邊位咧就夠用噶啦。刮埋啲邊位出嚟用。海浪咧，我就好中意聽佢嘅海浪聲啦。但係有陣時咧，海浪咧都會係令人哋有啲緊張係咪？因為見到哇好大浪啊，有啲緊張啊就會。但係海浪聲咧又會讓人好平靜喎，聽海浪聲。可能人生有時就係咁啦。好，咁啊Elaine就差唔多刮完啦。咁我就連埋尾嗰啲碎咧，就揩啲落去個
海中間，冇所謂嘅。其實咧就算你話我唔跟你咁樣話我中意個海灘咧唔係咁樣打斜角嘅都得㗎，冇所謂㗎，因為咧係你嘅創作嚟嘅。如果大家咧轉頭完成咗個作品咧，都可以影相tag Elaine啦，或者 send 俾 Elaine睇啦。咁我都多謝大家同我一齊完成咗一個作品嘅喎。咁而家咧係未去到完全完成嘅，因為我哋仲爭好靚嘅貝殼，係咪？咁咧而家咧海浪就差唔多完成㗎啦，咁就隨意啲就可以㗎啦。咁我哋嚟緊咧就會做貝殼啦。好啦，咁咧我哋就嚟到最簡單嘅步驟，同埋係最開心嘅步驟，就係擺貝殼啦。貝殼咧唔需要跟佢幅圖點樣擺嘅，你中意擺喺邊度都可以。咁我哋咧攞咗個膠水出嚟之後咧，個膠水咧要擰開佢，因為佢入邊咧係有一個安全嘅嗰個塞嘅。咁我哋咧將佢撩咗出嚟先。撩咗個安全塞出嚟，攞嗰個鉸剪輕輕鉗開佢啦。如果係小朋友嘅話咧，就叫你嘅家長幫你鉗開佢。咁然後咧，因為你唔諗住自己做啊，因為下一步你都要家長幫手嘅啦。咁因為咧，我哋就要再用鉸剪輕輕剪開佢嗰個嘴啊，剪開佢個嘴，咁先擠到出嚟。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呢個膠水你隨意擺，你諗住擺貝殼嘅位置就可以擠落去啦。咁我咧就會用個鉗咧去鉗我嗰啲貝殼擺落去，或者你用手又得啦，甚至乎我有客人係用筷子都可以嘅，你微鉗啊咩都得㗎啦，冇所謂嘅。咁我而家咧就隨意擠落去啦，咁跟住咧就可以擺個貝殼落去啦。咁你話啊，我見到呢啲貝殼好似好難黐實佢喎，咁你就可以輕輕就再呢個係揩住佢個邊。擠落去佢嗰個貝殼嗰度啦，係啦，擠落去貝殼嗰度，然後先再黐落去都得，黐落去。咁你話我擠得太大劈，佢會唔會有色㗎？乾咗之後咧，佢就係透明嘅，所以唔需要太擔心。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喺海灘度執啲貝殼啊，或者望下啲貝殼咧？其實好靚喎，有陣時我細個嘅時候都好中意執貝殼嘅，覺得好似咧好叻咁樣啊！執到啲好特別嘅貝殼就我好勁啊咁樣啦。咁我哋就一路黐啦，好隨意㗎，你中意黐邊個面向嘅貝殼都得，黐向邊都得，因為你就係衝咗上嚟岸邊嘅貝殼嚟㗎嘛。咁你話我可唔可以直接而家就黐落去啲未乾嘅石英砂上面咧？都冇問題㗎。咁我哋就隨意啲點啦。大家覺唔覺得咧？去海灘度一齊執下貝殼啊，或者去揀下啲貝殼咧，係一件好浪漫嘅事，係一件好 sweet 嘅事咧。即係就算甚至乎同小朋友啦，即係同屋企人做呢件事咧，其實都好開心㗎喎。嚟緊咧都就快夏天啦，所以咧我哋可以計劃定啊，同屋企人啊，我哋今年咧要去幾多次海灘啊，或者我哋要去邊個海灘咁樣啦。因為好多時我哋淨係喺計劃嘅時候咧，已經係感受到嗰種歡樂㗎啦。好，我而家咧就要黐佢呢個海星啦，因為海星咧好容易爛，所以佢就會再用個盒仔入住佢嘅。咁海星咧我就會中意黐喺個海度添嘅，所以我唔跟佢㗎，直頭喺個海邊我中意係。好，咁我咧Elaine呢幅咧就大功告成啦。呢一個咧就係Elaine嘅沖繩。嗱，唔驚嘅，好似我咁有意外係咪跌咗，執翻去黐就係啦。因為我要其實咧正常咧就我哋黐完之後就俾佢放低8個鐘頭喺通風嘅地方，咁就室內就得㗎啦。通風嘅地方啦，唔好濕立立嘅地方，咁佢就會乾。因為我要突然間將佢豎起咧，就好容易冧嘅。
耶！我哋完成啦，咁咧呢個咧就係 Elaine 嘅沖繩沙灘啦。咁大家咧如果咧都做好咗你嘅作品，然後你都覺得你嘅作品咧好想同 Elaine share 嘅話咧，就大家可以影多啲靚相喺 IG 度 tag 我，或者係DM 俾我都得嘅喎。咁如果你話中間我真係有啲嘢做錯咗，或者做得唔夠靚，或者有啲咩疑問咧，都歡迎你隨時喺IG 嗰度 DM 我，或者係 WhatsApp 俾我啦。咁我都會解答大家嘅。咁希望大家喺呢一個製作嘅過程當中咧，都係咁愉快啦。咁同埋可以回憶一下我哋上一次去沙灘嘅時候嘅感覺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呢一個嘅體驗嘅話咧，就記得follow 翻我嘅 IG，咁俾啲鼓勵Elaine啦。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多謝大家，拜拜。